會有人揸車啊！有車啊！我前面仲要打交喎。算我啦！哇！去邊啊？死啦！我哋矮過佢啊！我唔知啊，我就係知我哋喺佢個腳底。走啦！去另一個方向走啦！我前面有隻馬。嗯，我見到啦。哇！哇！嗰個人頂，啱啱佢又打唔正佢個頭。哦，佢個毒啊！屌啊！仆佢個街啊！我唔知喺邊喎。佢樹度啊！ Marked a location. 唔知會唔會過嚟咧？頂佢肺啊！呢個後邊應該彈到啊！打開個彈到呢個三頭。好啦，入個頭，唔係我邊上有。 Help! 哇！屌啊！喺邊啊？跑過嚟吧，有腳步啱啱。我冇煙啊！哎呀！嚟啦嚟啦！有腳步啊！兩個啊！哎呀，左鬼唔左啊！屌啊！你冇死啊！哎呀！做得好，仲有個，要你啊！喂，佢都冧咗啊！佢個 friend 咧，佢救佢佢 friend 自救喎。嚟啊！喺右手邊出嚟啦，可能要喺窗口，好好啊！二樓個，匿埋，貼喺個邊度，佢打唔到應該。我又燒佢啫，做乜諗呢？仲有一個話，好啊！我講咗3個咯喎，好唔係，補射先。係咪都自救啊你？死啦！我知啊，預防萬一。死啦！